係今日沖酒咖啡呢、個係Apple Brandy 加浸咗巴西豆嘅 foundation 嘅牌子嘅品牌咯。咁用咗 Fino 咁6度 Fino Gen 2磨咗6度，咁我用19個 gram。咁就因為酒嘅豆咧，我自己認為就會沖1:13比較好出嚟。咁我就用不織布加新濾杯 Alpha 咁啊沖呢個嘅1:13嘅酒咖啡。咁而家開始啦，咁都未知係咩嚟㗎，而家試啦。咁啊做250水咯 total。做咗皮膚先。咁今期嗌咗咧就7款酒咖啡翻嚟啦。咁其實佢耶加雪夫啊同埋哥倫比亞個 foundation 係底嘅酒咁嘅咖啡出嚟，都味道都唔錯嘅。咁佢俾嗰啲 anaerobic 嘢咧浸出嚟就單一啲咯。飲嘅嘢係單一啲，乾淨啲咯，你可以咁講。咁其中酒味就都好濃郁㗎，佢個表現。咁但係冇啲 anaerobic 嗰啲咁有層次感咯。我自己就覺得沖咗幾個咖啡嚟試過就咁係啦，都係第2刀就攞到去180先。2刀做晒佢啦，乾淨啲做埋佢，因為佢冇乜層次。其實你間開佢，即係層次冇俾嗰啲anaerobic 豆咁多咯。飲上嚟就另一種風味咯，成件事。咁我都係用90依個度水去沖佢嘅啫。唔會太熱水去沖佢咯，亦都可以試下好熱水去沖下佢，睇下咩表現咯。不過我唔會住。大概係呢啲，都沖多咗少少啊，1:14嘅，都冇問題啦，1:14，流速都好快，應該可以再磨幼少少成件事，冇計時添。我諗都係1分40秒到咬啦，唔緊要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啲酒感啦。嗰陣 Apple 有一陣白蘭地嘅味道咯，好濃烈，帶少少青蘋果味道咯，係咯，都係啲咖啡嘢，單一少少咯，好啦。